試下個腸粉啊！呢個老婆食過嘅，冇所謂啊，係嘛？268，咁係有啲咩食咧？268，咁係有啲咩食咧？但係又唔會話太過簡單，太過粗。在廣州，咁啊，我哋就到達咗番禺啦。今日就係去番禺揾美食嘅。各位觀眾大家好，我哋嚟到番禺，今日天氣不怎麼好，不過咧好在就冇落雨。我哋而家先去食腸粉先，好耐未食過嘅腸粉啊！佳樂腸粉喺前邊嗰度過去。番禺老城區就是這樣㗎啦。咁其實同廣州越秀啊、荔灣啊、海珠嗰啲啊區別唔係好大㗎嚇。呢度係屬於市橋嚟嘅。呢邊一樣咧都係好多隱世美食，咁啊有啲咧就遊客最愛啦。咁今日我哋就去遊客最愛嘅嚇。對面又開一間新嘅麻辣燙，隔離有黃角燒肉同埋和味快餐添。多咗好多餐廳喎呢度，又有兄妹牛雜鋪，幾正喎。呢個先至吸引喎。7.8折甜品啦，哇好鬼靚喎！係啊，多咗好多店咁啊！我哋去前邊嗰間唔係呢間啊，佳樂啊，呢個又係食甜品㗎，食麵嘅。呢條街變咗美食街啦，甚至乎仲有廣寧雲吞添。但係如果去到嗰度食腸粉冇啊，第間都得㗎咋嚇。嗱，前邊呢度，如果講到最出名，一定就係佳樂㗎啦，佳樂腸粉啦。有冇位啊？冇位喎喂，有冇位啊？有位㗎。哇，坐到滿喎。多方考慮啊，我哋決定都係過去食炒牛河啦，因為冇位啊，太火爆啦。搭台咁樣食得唔過癮噶嘛嚇，過去食炒牛河，我哋都未嚟過番禺食炒牛河嘅。對面仲有拉麵啦，幾多個喎？呢個係飲檸檬茶㗎。係啊，茶檔食炒牛河又唔食鮮牛嗰間，其實我想食呢間。都係好多人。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炒牛河，啱啱炒好喎，15蚊佢係，都幾足料喎。好香。好香，好夠鑊氣。係啊，啲芽菜脆卜卜。芽菜脆卜卜。咁作為一個小食店，可以有咁嘅出品，你已經係非常之好啦。要佢收800咁啊，梗係唔掂啦，係嘛？但如果佢收15蚊嘅啫。啲芽菜脆卜，好有鑊氣。其實呢間店都開咗好耐嘅，好耐嘅。每一次去佳樂咧，因為有時朝頭早去佳樂食咧就有位嘅。佳樂就坐滿，佢仲要攞到個鋪位嘅，但都係坐到滿嘅。牛肉。呢度大白。開關豬肺湯啦。呢度落單。豬肺湯有冇其他？哇，都好多人㗎。牛肉有牛肉冇？咁係而家12點啊，食飯時間。靚仔咁嘅豉油啊！豉油嗰度攞豉油加幾多？嗰啲河粉係有窿邊嗰種感覺嘅。一個豬肺湯。唔錯。食完一陣間再。喺度食完仲可以再食甜品㗎。我記得有間芝麻好好食啊。腸粉都到埋啦。腸粉。佢哋個標榜係雲浮腸粉嚟㗎，有冇佳樂嗰個咁好咧？睇落都唔差喎。係好多人嗰間。有時係太多人並唔係一件好事。
太多人就會食得唔自在，又要搭台，不如去麥當勞，係咪先？我繼續食個腸粉咯喎。嗱，隔離嗰間鋪咧，食麵嗰個都好多人，又係要排隊嘅。揾日試下先，試下個腸粉啊！呢個老婆食過嘅，冇所謂啊，係嘛？肉片係呢種肉片嚟嘅，雖然係肉片，但係唔係醃得好犀利嗰種嘅。至於個粉咧，係咁樣嘅。呢個腸粉應該係7蚊，個豉油都幾好食，都好大隻到。同埋有落葱，好緊要。先食咗第一個墊肚嘅叫做個牛肉一般啲，大家都見到嘅。我食咗2嚿，個老婆食咗1嚿，但個鑊氣就好足。老婆喺度講緊呢度停車貴係咪？老城區唔知睇你邊度啦，重點區域係14蚊1個鐘啦，一路臨上去。呢度咧就8蚊第一個鐘頭，咁我哋停1個鐘頭就走㗎啦嚇。快行啦，咪落雨嘅。家以前會唔會講一句説話咧，叫掘尾籠拜山啊？咁啱好咧就應景今日㗎啦。都應該知咩叫拜山啊？即係去祭祖啦嚇。咁究竟掘尾籠是什麼東西咧？大家又知唔知咧？淨係咁嘅。首先咧，咩係掘尾籠咧？掘尾就係冇咗條尾，的籠就係一條龍咁解。掘尾籠即係冇咗條尾嘅龍去拜山，咁一去拜山咧就好大風大雨㗎啦。咁咧表面嘅意思咧就係、我先頭講嗰種啦嚇，即係佢嗰條龍要去拜山啊，咁啊搞到好大風大雨。咁啊背後嘅意思係咩咧？就知佢係造謠生非、造謠生事，即係作古仔啊，搞到烏煙瘴氣啊，咁啊大概就咁上下意思咯。咁所以又話人哋掘尾籠拜山，咁啊即係話嗰個人咧就。作古仔好中意咁解嘅，都往前行。咁我哋架車停咗喺嗰度啊，等人翻嚟攞。呢邊好多餐廳，呢個係飲咖啡嘅，好似幾型咁喎。仲有部單車喺裏邊啲，係啊，但係張凳坐得唔舒服咯，我見到。之餘咧，呢邊有賣白蟻藥嘅喎。番禺就係咁有趣嘅，其實呢啲白蟻藥喺廣州其實都唔多見㗎啦。呢個市橋白蟻藥防治所。而家開咗間新嘅嘉明洋餐廳，喂！呢條街多咗好多嘢食啊，好多餐廳啊，有一記麵館嗰間都好好嘅，係嗰間都幾好。咪嘉明洋都唔錯㗎嚇，但係平時喺廣州老城區就係主要係打包燒臘酒嘅。佢呢度就坐低食飯盒嘅，定係何賢醫院，淨係何賢呢2個字都講2集啊，可以。多啦，多古仔啦，何賢啊，番禺人士啦，咁肯定㗎啦。係啦，所以就喺呢度啦。佢爸爸仲更多故事。如果連何賢都未聽過，算你一定聽過佢個仔個名㗎啦。佢個仔叫何厚華，咁應該就係聽過啦。真㗎？哎呀，講假㗎！係啊，真係啊！唔係第一任特首點會俾佢做啊？咁啊，當時咧，澳門仲係葡國人喺度嘅時候咧，咁都要揾個華人去做幕後，即係大家互相溝通嘅一個人嘅。咁啊何賢咯，咁啊何賢個名勁啦。何賢咧就曾經係叫做被稱之為澳門王呢個人啦。咁究竟佢同韓新又有咩聯繫咧？你又知唔知？都係姓何㗎啦，係啊。佢哋2個喺血緣上有冇關係唔知啊。雖然都係姓何，咁但係何鴻燊先生嘅輝煌事業咧，何賢先生咧都出咗唔少力嘅。因為當時澳門比較亂啊，咁啊要做博彩嘅生意咧，就梗係有啲有力人士出嚟，即係大家協調好一啲關係先得嘅。咁啊何賢先生咧，亦都係出咗唔少力嘅。咁啊當然啦，仲有霍英東先生啊，各位都係為咗呢件事情撲心撲命嘅嚇。咁啊何賢先生喺呢度何賢紀念醫院喺番禺嘅姓何啊何氏啊特別多猛人㗎嚇。
咁啊，包括我哋先頭所何賢先生啊，又或者係恒生銀行嘅創始人何善衡先生咧，其實都係番禺人士嚟嘅啫。香港好多番禺人嘅都係姓何嘅添啊，仲要真嘅係啊！咁我哋就翻嚟番禺行下啦。咧何賢先生個胞兄啊，何天，大家有冇聽過呢個名啊？如果咁都未聽過，恒生銀行就應該聽過啦。恒生銀行創始人之一，勁唔勁咧？其實應該係嚟食呢間㗎。係啊，即係啱先嗰間咧就牛河 OK，其他就好普通啦，都係。係。但係依一間咧睇落都有咁大間。哎呀，我哋行錯路添，我哋想去嗰間嗰度，對面呢度仲有個東城市場，係啊，之前行過㗎，都幾過癮㗎。買嗰啲零食啊，港版零食啊嗰啲咧，呢邊咧好多嗰啲唔知係咪有碼頭定點啊，好多嗰啲香港嘢運上嚟呢度賣㗎，包括以前都係啊嚇。大家有冇睇過樹大招風地嗰啲電器冇生產得咁好啊？梗係要進口啊！咁進口喺邊度嚟咧？正常渠道進口是不可能嘅，梗係走私㗎啦。走私喺邊度走私？主要都係番禺呢邊嘅，係啊。咁如果大家有睇過《樹大招風》就知啊，呢出電影番禺啊變咗美食集中地啊，頂㗎啦，平靚正最出名㗎啦。翻我哋影片開始嘅時候，經過嗰個收費站，係咪見到個牌樓好靚？上面寫住4個大字：食在廣州，係嘛？有一間餐廳㗎啦，不過呢度又係冇坐得咁企理咯。但係就係呢啲小食店最知尾呢種㗎啦。過馬路原來小食店好多呢種㗎。仲多過翻到去廣州荔灣啊、越秀嗰啲老城區嘅。至於呢邊又賣啲小零食咯，薯片啊，後邊有檸檬茶嘅，餅乾啊，各種咁都有嘅，海味街添。我之前都行過呢度嘅，我係啊，老城區就係咁。不過天色不是太理想喎，係裏邊仲有好多呢啲雜貨賣㗎，又有花生，屋企仲有唔好買住啦，又或者冬菇咁樣。啊，旺過我上次嚟喎，我上次係農曆新年之前嘅，仲勁上邊係賣童裝嘅。點解我上次嚟咧？其實揾洗手間嘅，我上邊揾洗手間。啊，原來裏邊係好多賣童裝㗎，呢度仲賣地氈。啊，你嗰個洗窗嗰個有冇啊？呢度屋幾舊？呢啲80、90年代啊，都係咁。但係佢係又係一個平台咁嘅喎，先至再上樓喎。可能似啲香港嗰啲設計，一個平台下邊有地鋪咁啊，再上邊就係住宅樓咯。好難搞電梯啊！係啊，呢個好難搞電梯。就賣凍肉嘅，佢呢邊嘅市場唔係好大嘅啫。仲有賣生蠔嘅。肉菜市場細細嘅肉菜市場咯，好似西城嗰邊係會旺啲嘅。翻屋啦，又冇貓糧，佢個鼻點解咁嘅？翻屋啦，唔係嘅，等陣再瞓過嘅啫。好瘦嘅，清明節啊，所以咧好多賣花㗎啦，同埋燒肉檔係最好生意㗎啦。咁啊，但係咧該買嘅都買齊㗎啦。邊度裝電梯？我咁樣裝咗電梯嘅。係，嗱呢邊咪電梯咯。哇，幾層樓咁樣上去。我哋離開啊番禺呢個老城區呢邊，附近真係好多腸粉店。大北路就係番禺以前嘅老區啊，老區嗰邊係大北路啊。嗱呢邊啊啲樹又冇咁多啊，啱先嗰度就樹比較多，有啲暗啊個天。咁加上準備落雨啦又。前邊嘅大名鼎鼎義發廣場啊。哦，就係義發廣場哦！以前番禺最旺就係呢度噶啦，就係依附近嘅最旺。係啊，賣電器。大北路啊嘛。係啊，咁啊，而家就變到咁，而家幾多黃鋪招租你睇，唉，真係所以啊，30年河東，30年河西就係咁啊！曾經番禺嘅中心啊，真係
咁啊而家都 OK 嘅，即係冇以前咁多人啊啲。咁啊，因為而家番禺嘅中心區域咧就轉咗去近廣州嗰邊啊，南村萬博啊。遲啲話快免費啊，仲旺啊！因為喺天河直接就過去啦，以前都仲話要收10蚊。係啊，10蚊都撈撈攣唔俾，依家以後到8月份之後，錢都唔使，連埋一齊玩啦，梗係。嗱，番禺賓館就喺度啦。咁啊嗱，所以以前呢邊真係好旺，而家都 OK 都可以嘅。咁啊，只不過冇以前咁旺啫。番禺嘅市橋啊，地鐵站就喺度啦。咁啊，以前真係中心區域啊，而家都係中心。你睇下番禺嘅新城區就係咁噶。咁我哋嚟到 K11 啦。跟住我哋又嚟到 K11啦，咁啊番禺新開嘅商場，希望可以同南村萬博嗰邊爭下客源啦。咁啊今日過嚟呢度睇下啦，因為獅頭嗰度我哋實在擔心佢落雨啊，同埋停車費實在貴啊，再停係12蚊，呢度6蚊啫。幾蚊個鐘？嗰度真係好離譜啊！我覺得好意外。係啊係啊，咁啊行下商場，咁啊我哋話唔定喺樓上仲會食啲嘢，同埋而家伊朗已經開咗啦。最後我哋會喺伊朗再買啲嘢，今晚翻去食咯。而家點幾鐘？上去啊屋頂花園喎，好似好靚。哦，呢個係賣樓嘅。呢度咧就唔同萬達廣場嗰啲咁咧，一層好長好長嘅，佢咧就係會冇咁長啊，高啲嘅。咁啊呢度最高係5樓，就呢度係會比萬達廣場稍微高啲少少，都唔係稍微嘅啦。萬達廣場就會稍微平民化啲咯。咁呢度可能會同翻嗰幾大咩萬象啊嗰啲咁同一個 level 嘅。好多店未開啊！係喎，好多店未開喎。我哋已經係第2次嚟㗎啦。咁啊上次嚟嘅時候就啱啱開門，啱啱開張迎客。我依家就已經係開咗一段時間㗎啦。但係睇落好似都仲好多未開，真嘅。喺梵高啊嘛，大家睇唔睇得出呢個係邊個？騎住個馬嘅，呢個應該係拿破崙啊。呢個仲有隻貓喎添。購物藝術中心。隔離咧就係戴耳環的姑娘啦。點解叫 K11 咧？購物藝術中心。喺你購物嘅時候一路行一路有好多藝術嘅裝置擺喺度咁啦。廣州第2間 K11嚟嘅，香港好似有1間啊。我唔係肯定，係冇錯，佢中意5間都得㗎啦。咁啊天河有1間，呢間係第2間。嗱，同先頭嗰度比咧，老城區同屬番禺啊，其實咧都係15分鐘車程都唔使嘅啫，就對變化咁大嘅。係啊，將個即係等係你以前嗰個主城區喺西關咁樣。係。越秀荔灣。就搬咗去天河啦。咁搬咗天河一樣啫嘛。個原理就係咁咯。呢度有幾大商場。都好多人㗎。係。不過就冇冇咁光猛啦，係啊，嗰啲餐廳就都多人㗎，係咪？咁但係就冇呢啲咁樣牌子啊，連鎖式咁樣咯，仲有得做facial添喎嚇。你睇下啦，嗰度喺度排隊做咩？睇電影啊！咁啊啲鋪頭好得意嘅，唔似話我哋平時去到其他嗰啲商場咁樣咁死板嘅。鋪頭咧係特別版嚟嘅啫，我唔係講呢個啊。啲衫都幾有趣嘅，女裝啊呢度賣。呢度賣咩咧？睇下 K Club 啊，應該係積分嘅我估，或者積分換一啲東西啦。又唔係 K Club 喎，Club 好搞笑，佢嗰個字咩啦？揸住張飛換積分停車啊，係啊，要咁樣㗎？而家仲真係好孤寒㗎，使幾多錢去食都冇問題啊！但係咧停車要面2個鐘，咁啊唔食嗰個咩啦，嗰個芝麻糊啦，坐就又2個鐘咁樣。
行下呢度啲鋪頭啊，嗰度賣咩㗎？出去戶外行下賣雪糕㗎。好，出去戶外行賣雪糕，好似喺澳門見過，但唔肯定咯。係遛狗㗎係嘛？哇！今日天氣真係不怎麼樣，灰蒙蒙咩都睇唔到。哦，已經落雨添啦。啲商圈咧一定係會有地產項目配套嘅。咁啊，大商場啦、超市啦、學校啦，嗰度都有啊。呢度近萬博啊，近長隆啊，仲有好萬象商業喎、佢應該係講呢度附近。真係諗唔到番禺而家已經變成咁啊！雖然今日天氣不怎麼樣，但係呢度咧成行望過去咧，全部都係啲商場嚟嘅。上去睇，呢個商場啱啱開嘅時候咧，我哋嚟過咧，當時咧太早啦，所以咧而家係夜晚，而且咧佢仲有好多裝修未，仲未散得到。而家就好啲，地下停車場都仲有少少，但係上到先樓嗰啲鋪頭就唔覺嘅。度亦都係一個寵物友好商場嚟嘅，你帶啲狗狗啊、貓貓啊嚟都得㗎啦。上去上邊睇，上邊都好似有餐廳嘅，好似一個跑道咁啊！萬象係喎，你睇下番禺啊，市中心啊轉移晒過嚟呢啲咯。唔通用喺先樓嗰度易發咩？係咪先？發嗰啲落後啦。嗰個已經係上個世紀嘅事。即係你好似上下九咁啫嘛。嗰種傳統嘅。呢度啊，萬象啊，萬象城啊，即係深圳嗰個咧，應該係嚇。咁另外咧喺呢度過去一路去啊，就係番禺嗱都見到嗰個水上世界啦。不過今日應該冇乜人水上世界嘅。嗱，嗰度已經玩過機動遊戲。係啊。所以之前同大家講過話，大家如果翻嚟番禺長隆玩，其實最好就過嚟呢個商場㗎啦，好近好近嘅啫。印象中對番禺嘅樓市，你哋係點樣嘅印象咧？我印象就好似以前大石啊或者樂溪嗰啲咁，好舊嘅。大北路。係啦，仲舊過廣州嗰啲80、90年代嗰啲屋，但係就好平好平。舊唔過即係舊唔過西關嗰啲，嗰啲係最舊㗎啦，嗰啲冇得講嘅。90年代嘅屋，但係咧好多咧都未必會有9層添喎，但係而家咧就肯定係唔同㗎啦嚇。聰明嘅觀眾又知道我哋要嚟睇樓價啦，睇下附近樓價係點啊，好驚人嘅。話貴過天河咧也未至於。貴唔過天河。貴唔過天河，不過都相差無幾嘅，唔平啊，63,000蚊。6萬幾蚊。300幾萬，係91平方，呢個抵玩喎。呢個38000啫喎，6萬幾個你唔好理佢，睇呢啲。38000其實都抵玩啦。你住唔起天河咪呢啲咯。嗱，廣州樓價包車位添啊，仲要。37000啦一邊。呢個係住宅嚟㗎，唔係長隆睇下。係啊，咪就係呢度附近咯。嗱，就係 K11商業中心咯，就係呢度啦，38000。係啊。應該就係後邊嗰啲。電梯入戶添啊，仲要。唔係呢棟，後邊嘅嗰邊嘅，嗰邊嘅呢度睇唔到嚇。即係隔離呢啲咧，華潤置地、長隆、萬博啊，咁都係45000蚊一平方。睇你有咩需求啦。如果你話唔得，我一定要住首老城區嘅話，咁啊你啊翻去住嗰啲舊屋。但係如果你使到400萬，有條蟲添喎嚇，400萬嘅，咁你就可以喺番禺住到呢啲咁靚嘅商圈裏邊嘅屋咯。即係屬於一代住最新嘅住。係啊，最新住宅樓仲要最靚嘅商場隔離。咁揾又冇喎。係啦，一係你去同人逼街落隔離嗰幾檔。唔係啊，你上呢度食15蚊炒碟又冇啊冇。又冇啦嚇，咁咪要你如果住喺華貴路咧，一樣使咁樣嘅錢，你就可以去食到米芝蓮腸粉，同埋現炒牛河，仲有幾間揀添。呢度咧又要揸車去，去翻先樓嗰度，可以帶啲小朋友落嚟商場呢度玩下戶外，呢度咁樣玩下，有少少似話大姑媽住嗰度咧嗰個史努比，即係沙田啊嗰個樂園咁樣。不如又睇下舊城區係幾？如果你話一翻到去先樓嗰度，大概就係呢個價錢啦，1萬幾蚊。1零蚊差好遠喎。係啊。即係啱先我哋嗰啲地方。啱先我哋去大北路啊。食腸粉嗰度啊。附近咯。12000蚊。嗱市橋。呢啲真係差咗4倍喎，大佬。4倍咯。差4倍，仲有車位，人哋有2個車位。咁啊就唔係，所以咪就睇你點揀咯。呢度啊。唔係話非係呢度好㗎，呢個別墅就不講了。
嗱呢個100萬啫嘛，東城中街咪就係先頭我哋嗰度啦，經過咗東城，係咪就啊，東城咪就係市場附近啦，附近咧即係先頭加裝電梯啊嗰啲啊，95年差唔多嗰度附近咯。係啊。咁但係4倍價錢喎。係啦，4倍價錢啊。係啊。咁啊睇下你剩得嗰300萬擺喺銀行嗰度好舒服喎，你日睇住，日睇住嗰300萬。呢度咧你買咗可能仲要供咯喎。哎呀，咪搞，最怕就係。咁啊都係行啊，不過呢啲唔關我哋事嘅，其實都係講俾大家各位觀眾知道係一個咩差距嘅啫。講供樓嗱，100萬就係先頭我哋食腸粉樓上嗰啲屋嚇，你中意中意嗰種比較懷舊嘅感覺嘅咁啊。但係如果咧你話啊，我有400萬咧，就係面前呢啲屋嗰啲嚇，有陽台嘅。好靚嘅，有保安哥哥嘅，先頭嗰啲就冇嘅。可以帶啲小朋友落嚟呢度玩，好好玩啊，好開心啊，成個童年。甚至乎你仲可以入會啊，因為嗰個長隆啊係有入會，好似迪士尼咁噶，買佢年票1個月去佢一次又得，1個星期去佢一次又得咁咯，好近啫嘛呢度。都入去行下，睇下有咩餐廳啱咧。不過老婆應該食唔落啊，先頭嗰個腸粉實在有點易飽啊嚇。但係即使食唔落咧，一樣都係會有呢啲簡餐啊，我哋會稱之為即係食件 pizza 飲杯嘢，好似我哋上次去到中山咁咯。你記唔記得？就係呢度呢一種咯。Over Easy， 哇多人喎，好多人喎。星期日啊，我今日放假係啊，放假，所以咪咁多人可以帶埋隻狗狗嚟㗎。但係佢冇寫幾多錢喎。雙人餐332，但係佢唔會逐個餐寫住喺度。呢度係寵物友好商場啊嘛，所以有人帶啲狗狗嚟，同埋呢度有狗狗用品賣咯。狗狗喺裏邊想出嚟啦，咁惡嘅。太興奮啦！我要煎包。其實佢係開心嘅。仲係一個貓咪大學添嘅。哎呀，嗰度有隻望住，眼都唔定咁望住。4002蚊。上邊嗰個4200蚊，呢個4800添。3200蚊，呢隻好臭咩？眼瞓，怕醜，瞓着覺嘅會準備。呢隻咧，呢隻冇咁眼瞓，都係長毛嘅。商場咧就係咁好行嘅，俾你揀啦。如果你有400萬喺手，你已經喺呢度置業，但係你可能冇晒積蓄㗎啦。呢個人士喺先頭嗰度買一間100萬嘅啫，揸住300萬喺手，俾你會點樣揀嘅嚇？你會點揀？如果你有400萬，你會喺呢度樓上買間啦，還是喺嗰度買間剩低300萬揸住喺手？但係我冇400萬咯。首先亦都冇咁多。首先亦都係有400萬先係啊，你要講都有400萬。所以買一樣嘢咧，買呢樣嘢咧，最好都係睇住荷包，係。即係分辨流入。冇錯。因為如果你話太大壓力咧，好辛苦。係。呢一層咧就係餐廳啊，韓式烤肉、澳洲和牛268，咁係有啲咩食咧？都幾多嘅喎，268。我哋嗰日係130蚊，一半價錢，都幾多嘢食嘅喎。睇你喺呢個就知啦嘛。咁如果再靚啲就378咯，都仲有刺身添，都 OK 抵喎。落嚟仲有食日料，媽卡啡398，正喎。咩食咧？28蚊沙律、鵝肝同埋話都唔平喎。萬式雙式活萬當78，於呢個係烤肉飯嗰啲漢堡牛肉飯啊，
好多人喎，滿嘅喎。佢煎咗件牛肉咁樣擺喺你面前，俾你慢慢食咯。仲要9折添，到就有糖水鋪啦。呢個不過睇上去並不便宜啊嚇！試下有起糖水我哋，同埋見到有位啊嘛，因為喺戶外嘅，就係食甜品啊嚇，梗係食呢啲青芒、黃芒、芒芒甘露噶啦係嘛？個米木薯都幾好喎，芒果雪球甘露、酥皮雙皮奶、首創綠水鬼，幾有趣喎啲名，係咩味道咧？有啲毛毛雨最衰。係，但係有少少毛毛雨咯。但係你坐入熱燒係有喜大滿腹，椰乳茉莉桂花凍，木薯大滿腹啦。邊個啊？嗱呢個啦，熱燒，凍牛奶、熱牛奶凍，兩份食得唔得？得唔得？得。定係要芒果啊？得，叫芒，再叫一個依個嚟。好啊，咁樣兩個啦，係咯。好。嗰個係雪巴嘛？嗯。草莓雪巴。就咁啦，都係咁樣啫，冇乜。換翻入嚟室內啦，好似食拉麵咁啊！老婆話，又好似係。係啊，外邊落雨啦嘛。呢個雪巴唔見咗嘅，啲座位就好似食緊日式拉麵咁樣，望到外邊餐廳嗰啲部分嘅。隔離嗰間旺啊，嗰個食烤肉餅嗰間旺啊，但係呢個我媽家姐咧就好貴嘅。檸樂都要15蚊杯啊！仲有鵝肝、毛豆都要22蚊，係嘛？毛豆22蚊，天婦羅38，南瓜天婦羅38。南瓜天婦羅。係啊，壽司郎可以買到4份、3份，應該唔得嘅。壽司郎係成份過嘅。第一個送上嚟嘅，唔係啊，係一齊送上嚟。好多料喎！牛奶嚟嘅，佢嗰啲係。我呢個係木薯啊，有少少似我哋喺湛江食到嗰個。我聞到攞咗個金色。有啲紅豆啊，我估呢啲會唔會係？呢個係蓮子啊，我估嚇。哇，好滿足啊！不過當然價錢都唔係平㗎嚇，但係就個環境係好舒服咯。另外仲有一個每張台幾乎必點嘅。呢個係雪巴，呢個就係有少少嗰啲冰咁樣嘅，但係再甜筒嗰個桶溫嘅係嘛？你應該係揀咗熱嘅。冇啊，冇揀熱㗎。可能啲牛奶唔係好凍咁，冇所謂啊。同埋坐喺呢度聞到嗰啲冇窗㗎嘛，嗰啲烤肉嗰啲味好香啊！幾間都係烤肉。試下呢個，都可以。話佢好似將一個芒果打暈咗，跟住雪咗冰，就變成咁樣樣嘅呢個。呢隻木薯喺呢個好濃，好濃味，水果味。佢除咗芒果味咧，仲有少少酸酸地嘅，就係百香果嘅味啊！因為你喺呢度咧，你睇見一粒核嘅百香果嗰啲核啊，佢都有嘅。加咗百香果之後，好似再滑啲咁。嗰啲酸味唔係淨係得芒果嗰啲酸味，同埋呢個杯好有趣。呢個係紙杯嚟嘅，呢個杯咧，我哋之前喺咖啡節咧就飲過。咁你咖啡節咧，佢如果淨係俾個膠杯你唔掂噶嘛，賣咁貴，咁佢哋就會用呢一種杯嘅。佢係一次性嘅，但係又唔會話太過簡單、太過粗製濫造嗰種嘅。裝啲比較好嘅食物就用呢個杯咯。好似你個女都食過呢個，有喜甜品。好似喺唔知
邊間商場都係有，正街定咩都係有。接落嚟試下呢個，芒果加百香果，熱嘅，講過之後咧，再食呢個咧，就覺得呢個冇咁甜。呢度係啲木薯嘅，應該係呢一個。嗰個咧就冰凍啊，好入口啲。呢個咧就潤啲。可以啊，呢間冇揀錯。因為其實佢啲兜嘢咧，你比我哋平時飲嗰啲糖水鋪嗰啲咧，梗係2碗咁㗎啦。係。即係一兜都係2碗。食完一輪啦，咁啊，我哋去超市行下買下嘢咧，或者買啲壽司今晚食啦。嗰個幾好食嘅，同埋唔會太多人，即係有人，但係又唔會太多人。呢個會再經濟啲嘅。咁啊，再嚟就前邊係食嗰個雲南菜。啊，不過而家2點幾應該冇人食㗎啦。冇人食㗎啦，個冬麵仲喺度煲緊湯。呢度喂都唔係喎，都有人食喎，見到嚇。呢度就煲緊湯，你話係真煲定假煲啊？真煲，一個商場煲湯嚇，真煲啊嚇。唔真煲冇理由咁樣拎嚟拎去嘅，真煲嘅喎。係啊，玻璃都有啲熱嘅。係啊，玻璃仲熱㗎。係啊，真犀利啊！呢啖湯貴嘅。可能都50度都有啊。嘿，阿師傅叻啊！夠喺個商場裏面用炭，仲要煲湯。呢度抌本啊！咁啊，仲有燒鵝嘅，呢度啊掛住啲燒鵝啦。譬如除咗湯咧，仲有啲燒鵝喺餐廳現燒，亦都係另外一個賣點嚟嘅。係真燒嘅，我仲有下午茶，早知喺呢度飲茶啦，嗬！下午茶2點啊，7.8折。點心啊，廣東菜，早知先頭唔食嗰個啦，冇早知嘅。糖水好食，係個腸粉嗰間，嗰間佢太飽啦，食得嗰個炒牛河，總之就一言難盡。你話佢差咩？又唔係差，又好差，真係唔差。你15蚊你點講得人啫？係咪先？有時人哋商場嗰啲包括埋個環境㗎。係啊，商場係包括埋環境㗎嘛。即係有好多餐廳，你話貴好咩？我有時會睇埋環境。咁你嗰啲冇環境咁入入。係啊，咁啊15蚊係嘛？行啦，吉之島啦，我哋去。環境就冇得彈㗎啦，喺商場有冷氣，而且啲新商場咧，佢嗰啲冷氣咧，佢唔係循環嘅，佢係新風系統嚟嘅，所以你唔會覺得話好焗啊、好悶啊咁嘅感覺。仲有日料添，嗰個好貴啊！打隻碗出嚟啊，3D 打印幾勁，打緊隻碗，打印一個你自己想要嘅嘢，打印隻龍蝦。嗰度仲有機動遊戲，係藝術啲嘢係咁噶啦。老婆講緊好似啲燈光暗啲，咁係咁噶啦。係啊，多人係搞藝術嘅。係藝術啲嘢。整多2眼光管。前面仲有張唱 K 添啊嚇，同埋仲有個空中飛人咯，個胡鬚佬空中飛人。調教嘅老實講。係空調，佢呢度空氣係嗰部分做得幾好。明顯啦，入到嚟。你係感覺到嘅。第二樣嘢點樣一回事？但係佢就唔夠話上次我哋去順德應該大良啊。順德嗰個係萬象。嗰個萬象唔知成定會啦。萬象會啊。萬象會嚇。嗰度啲陽光會舒服啲。呢度啊空氣幾好。到前邊仲有燒鵝髀飯，係啊，商場好闊，夠闊落。仲有壽司郎準備開張啦，喺前邊裝修緊。係開到好多鋪。嗱，我覺得咧，佢啲餐廳咧都可以，但係會比較分散，好分散。因為之前我哋嚟過，見到幾間好火爆嘅餐廳，其實今日都見唔翻。雖然我哋未必去食，不過好行嘅其實。但係行起身就幾舒服。係啊，唔會話好多。如果佢燈光再光猛啲咁就都食啦。我即係行嗰啲藝術家風格。
哇，好藝術，咁樣賣衫嘅，呢個好出名嘅。佢應該仲有好多餐廳未進駐，千幾啊拉麵啊嗰啲咁。下邊就賣車㗎啦，隔離又賣手機嘅。即係好，你等人去西餐嗰種咧，燈光唔係好夠，但係好有情調嘅。係啦，但係點蠟燭嘅要，咁呢度唔使點蠟燭。即係嗰個體温好舒適嘅。係，又唔會太凍，又唔會太熱。係啦，同埋佢又唔會好殘眼。係。但係因為我哋行慣啲光猛嗰啲商場，梗係覺得佢好鬼冷。到呢度窄啲啊，食街係嘛？呢度有少少似。前面仲有大家樂添。哇！上面真係好闊。賣呢啲玩具咁啊，聚下人氣咁啦嚇。我哋其實去緊吉之島，前面有好多餐廳啊。不如行下啦，行下啦。睇下前面仲有大榕樹下，我見到。每層都有餐廳。係，佢係做每層都有餐廳嘅，就只不過可能越高就越唔使排隊嗰啲啩，我估。順德菜呢邊係飲奶茶嘅。呢個時段大家樂多人有2點半。呢度拉麵店，原來拉麵店喺呢度。其實你我哋喺樓上咧見到嗰個宣傳咧，係會以為佢未開門㗎。但係你諗唔到原來喺呢度㗎。呢個要宣傳好啲先得咯。呢度來就係伊昂嘅，上次嚟都未開，今次行下伊昂。而家好多都仲裝修緊呢鋪都。係。多人㗎喎，感覺上係。都好耐未食過伊昂啲壽司，不過睇下抵唔抵買先。不過佢唔會呢間伊昂特別貴，第二間特別平，好似同一價錢。唔知幾大啊嚇！嚟咗超市買雞蛋18.9蚊，咁又 OK 喎價錢。雞蛋唔會貴嘅。係雞蛋唔會太離譜。最平嘅蛋白質。嚟買牛肉啦，唔貴喎。呢啲烤啊。係啊，即係攞個鐵板啊！睇下有冇抵食？呢個好食係嘛？有啲雪花，不過呢個有啲食。呢個得唔得咧？你呢個幾好啊！佢冇醃過味嘅。冇呢啲。幾靚啲雪花，同埋生蠔煎蛋15.9蚊啫喎。抵買，買咗聽日食都得啦。我哋等日攞翻屋企嘅，15.9蚊咁大盒，而且佢仲要係好大粒嘅，攞個膠袋咧。咁隔離仲有三文魚骨啦，13蚊，同埋有好多魚啊，鱸魚啊都係13.9啫。呢啲係咪已經劏好嘅咧？咁今日唔買壽司啦，因為先頭買咗咁多嘢。咁啊，順便嚟睇下熟食啦。呢個好喎，呢個係9.9蚊啫喎。煲雞都唔貴喎，40蚊。不過即係咁多嘢食算啦，食唔食啊？你想唔想食？夠啦，夠啦，唔好啦。因為買咗蠔嘅，最終買咗48蚊嘅，最主要就係嗰個蠔啊，15蚊，豬肉啊10零蚊嘅，都幾抵買嘅。同埋呢個吉之島咧，即係伊昂啦嚇。係成個商場最多人嘅呢度嚟㗎啦。我哋今日嘅戰利品啦。今晚食啦都。今晚食呢啲嘢，雞蛋屋企雞蛋食晒啦。呢個生蠔15蚊嘅。48蚊。總之呢度所有加埋48蚊咯。係啦，4樣嘢。我哋啊離開 K11啦。嗱，佢嗰個地鐵站就係正門口嚟。係啦，呢度要補充一句啊，呢度勁啊，又有城軌啦，漢溪長隆站應該係。漢溪長隆咁又有7號線啦，以及3號線都係有嘅，所以咧呢度交通勁方便嘅。咁我哋就翻屋企啦喺呢度。嗱，如果唔係使乜市政府將啲資源堆砌喺呢度啊？因為你老城區好難再堆砌啦，你好似番禺啱先嗰邊嗰啲，你要全部拆晒嗰啲9層嘅屋。嗱，呢邊容易搞㗎啦，咁啊起晒樓呢邊。係啊，呢度就咁多個珠江新城啊！南村萬博啊嘛，前邊係就係好近啱先嗰個 K11嗰度，即係長隆依附近。係
咁啊，依邊範圍係而家比較資源堆喺呢邊嘅。又嚟到晚餐時間，哇！2個人食4隻雞蛋喎，好多啊！哇！都幾抵食喎呢個生蠔，呢個就係我哋先頭買嘅生蠔啊！你要今日食呢個嘢，你唔放得嘅一啲嘢。因為呢啲咧係唔放得太耐嘅，咁啊，所以就必須要今日食咗佢啦。而家先清洗下先啦嚇。幾多嚟？哦，仲有呢個索水紙啊！哦，佢下邊有呢個咁樣，嗰個唔係嗰個應該保溫㗎嘛。不過其實都多㗎啦嚇。唔係索水索唔到呢啲，出水啊嘛。或者防止佢一路出水。係呢啲個頭會大啲，大粒好多。同埋聞落都係新鮮嘅，即係有嗰種海嘅嗰種腥味。接落嚟咧都係穩陣啲啡啡水啦嚇，啡啡水好啲嘅。咁啊仲係夠薑嘅喎呢度。係唔使咁腥，有道理。咁啊整完之後咧，我哋就攞啲蛋煎咗佢，咁就係㗎啦。就卜卜聲。係，嗱幾醬真係喎。好靚。因為15蚊真係抵食。係啊，2個人食就今日。係。煮豆腐啦。嗱咁啊，飛飛面頭嗰啲水佢咁啊係啦，嗰啲唔係飛飛嗰啲水啊，飛水係個過程。煮咗啲污糟嘢佢咁咪係啦，可以啦，係。都幾多嚟㗎喎？係啊，嗱飛咗水應該係縮水啊。呢隻爆咗，爆咗隻。有一粒爆咗，都仲幾多嘅喎。係啊。然之後咧，再沖一沖，過過水。唔使咁腥啊！陣間啲蛋。哇係！都幾多真係。多啊！我覺得我哋可能都未必食得晒，都要食晒佢㗎啦。食晒佢就整少啲蛋咯。至於呢度啊打蛋啦，咁決定用少1隻蛋啊，2隻蛋啊。嚇！2隻蛋煎唔起啊！即係2隻蛋煎唔起啊？係啊。我咁啊，就係用翻4隻咯喎，即係。好佢細隻嘅呢啲蛋。哦，係咪啱買嗰啲啊？係。細隻啲，哦。係細隻冇所謂。細隻仲啱，我中意細隻。打好蛋之後咧，再落少少胡椒粉，哇，都唔止少少啦嚇。因為唔落咧就會腥。嗱，當個蛋啊打好咗之後咧，咁啊，然之後咧就將啲蠔同佢混合埋一齊，因為熟咗佢就唔會再有水釋出。係啊，同埋佢唔會話黑掹掹㗎。因為煮過一次㗎啦嘛。咁你一陣間咪就咁煎咪得咯，就係啦，仲要煎蛋咁啊。加啲鹽個蛋啊。再加啲鹽添。唔使啦，加咗。已經加咗鹽㗎啦。最好有啲葱，唔記得咗。但冇。唔記得買。有佢咧。咁而家咧就等煮熟啲飯，先至再煎蛋，因為啲飯仲要佢焗一焗先至食得嘅嚇。主角出場，咁個鑊已經熱過㗎啦嚇。哇！肯定冇番禺啲大師傅整得咁好㗎啦。精材實料啦，係啊。其實最好係買嗰個乜鬼嘢啊？牛肉。走嗰時先記得魚露啊！哦。甜啊，攞嚟甜啊，好正㗎。有啲一層一層嘅感覺。
唔係啊，流嚇，中間未熟啊。唔係，即係等佢全熟。係啊，我以為你熟啊想整到有啲一層一層嘅感覺添。唔使啦，熟晒㗎啦。哦，咁啊係嗰個已經飛過水喎。係。呢度唔夠生紅。嗯。哇！我哋喜歡熟啲㗎。有啲人就成餅咁咯，咁我就咁樣就得㗎啦。你如果想佢完整啲嘅就冚住個鑊蓋倒出嚟再反轉係啊。我就中意嗰乜嚿嚿。即係唔好令到佢嗰個蠔同埋嘅蛋分離，即係黐埋一齊，盡量令到佢每一嚿蠔都有蛋。咁就係嗰啲家常菜係咁噶啦嚇。吉之島買嘢係幾平，幾實惠嘅，只要你慢慢揾。我哋都爭啲想買嗰啲牛肉噶啦。差唔多啦，食得㗎啦，咁就係啊，食得㗎啦，其實。係啊，因為嗰啲蠔熟㗎嘛。係。啲蛋熟咗就食得㗎啦。得㗎啦，再整係老㗎啦。老㗎啦啲蠔。好啦，哇，好有食慾咁喎嚇！擺晒喺個飯面，薯仔絲，仲有炒個薯仔絲，等陣。咁樣。嗯。真係食。夠晒多嘅。由於冇魚露咁啊，滴2滴豉油好啦。呢個豉油有啲鹹。咁最後咧就炒一個蔬菜，就係一啲薯仔絲啦，簡單。係，好簡單。我攞啲醋。要落少少醋先好食嘅薯仔絲係。白醋。係。白醋冇色啊嘛。可以落啲黑醋嘅。有啲黑醋都得。係啊，酸啲冇所謂嘅。啊，有隻辣椒喎。哦，仲有隻辣椒添。加唔加辣？加，好香啊！而家已經聞到。加呢啲算咯。咁啊，好似一個湖南菜咁。冇辣椒啊！我有啲黑醋。有馬來西亞辣椒粉。本來我有個青瓜嘅，原來嗰個青瓜食唔到，而家青瓜未得。所以就變咗呢個啦。嗱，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啦。而家可以食水果食木瓜噶嘛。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啦。哇，生蠔醬卜卜嘅喎。呢種熟嘅狀態非常好，就係爭咗一個魚露。係啊，咁樣一嚿嚿甜魚露啊，好食到不得了。係咪醬卜卜嘅呢度？唔加胡椒粉唔得㗎。非常好食。好食過出邊嗰啲蠔仔蛋，大佬。外邊咧，佢落好多油嘅。屋企自己咧慢慢煮。同埋佢落木薯粉啊，為咗慳翻啲成本。係啊。大佬你淨係蛋同蠔幾好食啊！係啊。一定要出水啊！唔出水咧，你嗰個蛋咧煎出嚟黑掹掹嘅。同埋熟嘅時間唔同嘅，啲蠔都要啲時間。